我而家開緊會。通常係我名嚟嘅，其實我全名叫做方中信。上次做咩啊？做咩攞我條鎖匙啫？上次我自己一個人去日本嗰時買噶，差館落加鎖匙咯。好啊，你哋翻晒落去先，行快步啦，踩死蟻咁。我都要落去，又話單獨約會嘅，你硬係咁，自把自為。又叫我上天台，自己又走翻落嚟個反咧，你又俾人呃咗啦！去邊啊？呢件事你冇呃我，就嘥晒。咁後生，我又衰啲嘅，成日都對你有偏見。你又係嘅，下下都追住我。我話晒都係總督察大過你噶嘛。食得西力多燥啊 ！sorry，呢件事你要坦坦白白同我講，或者我可以幫到你咧。妖，你係基啊，我唔係啊。我係重案組總督察黃啟達，你可以同我傾。呢間 case 係我現走啊！面對面都唔講啊！個交易暫時取消，唔好意思。但你竟然食兩家茶禮，有人夠膽喐你個仔半條頭髮。陳歡慶，好耐冇見，你好掛住我？